點樣會點樣可以去報佛恩呢？其實咧，譬如你報恩嘅時候咧，對一個人報恩就對佢好啦，就可以報到恩啦。咁但係點樣去報佛嘅恩呢？佛就話佛其實冇話要你對佢好，不過就要恭敬啦，因為恭敬佛就係培福。咁但係點樣去報佛恩呢？其實咧就可以除咗做善事之外咧，幫人之外咧，其實流傳經典咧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喺《妙法蓮華經》入邊講咧，其實流傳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佛就話啦，如果流傳到《妙法蓮華經》，就係報佛恩啦，真係好重要呢本經。其實呢本經咧係好有智慧，我讀嗰陣讀到可能有幾句啦，哇！我都覺得哇咁樣即係詩都叮嘅一聲，哇好有智慧。因為佛經係好耐之前啦流傳落嚟嘅，其實咧呢本經咧好唔執着，佢話俾你聽呢本經嘅福好大，因為呢本經讀誦嘅時候，有諸佛菩薩護念呢本經，但係佢冇叫你去冇叫你去執着去護持呢本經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就話呢本經已經有好多佛菩薩同佢眷屬去護持呢本經，但係如果你讀呢本經受持甚至書寫咧，其實會好大好大功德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但係佢就唔會執着叫你一定要講呢本經，咁佢都係根據翻咧唔同嘅人、唔同嘅眾生嘅根器啦，而去説法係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如果有眾生信呢本經，聽咗之後信呢本經，同埋佢個善根度嘅，你就同佢講，等佢有個歡喜嘅心，咁令到佢有善根繼續。但係如果有啲眾生根本唔信呢本經嘅，你唔好同佢講啦，呢本你就同佢講其他嘅經啦。我覺得好有智慧咯，呢個係咁《妙法蓮華經》講咧，呢本經咧係啦，咁如果書寫呢本經係有好大嘅功德，書寫呢本經咧就係當咧書寫咗呢本經書寫嗰個人咧要點講咧？要離開嘅時候，咁佢咧會直接會上到彌勒菩薩嘅兜率陀天嗰度，咁就會有好多菩薩咧同佢一齊，亦都好多天人啊圍繞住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講緊書寫讀誦呢本經就算來世都會去到佛嘅國土，好多佛菩薩咧，甚至好多天人咧去圍繞住個人嘅，咁所以《妙法蓮華經》咧嘅功德係好大，同埋係好有智慧嘅一本經。